嘅主題咧就係愛在衝突萌芽時。講開衝突咧，我相信咧對於好多家庭都唔會陌生，特別係嗰啲咧已經擁有一個或以上咧所謂嘅即係叫做精精靈靈嚇，亦都係能言善辯嗰啲嘅所謂嘅細路嚇。尤其啲細路開始大下進入一個青少年嘅階段，識得駁嘴作舌嘅階段，咁啲家長咧就又睇唔順眼嘅時候咧，呢啲衝突就會發生啦。咁究竟咧嗰個衝突點樣嚟？同埋我哋喺咩情況之下，我哋要及早去識別同埋去處理係點樣呢？咁我哋今日呢，就真係要一齊諗下辦法。咁特別呢，今日我哋會有嗰個環節呢，就會有嚟自親子專欄嘅作家啦，方思治先生，首先會同我哋分享下佢嗰個親子嘅一啲嘅智慧啦。而電台嘅呢個嘅笑容從家開始嘅節目主持啦，張少女士咧就會同我哋分享下咧，佢對於青少年嘅發展同埋子女相處嘅一啲溝通嘅方法嘅。然後咧，我哋又請到一位嘅家長啦，同埋兩位嘅青少年咧，同我哋分享下咧，即係佢哋一啲嘅即係同屋企人嘅相處一啲嘅經驗，同埋一啲嘅即係可能一啲衝突嘅一啲嘅情況點樣處理啊咁樣嘅。我都做錯咗件事，有人問我係應唔應該打細路，咁咧我就話唔得，唔應該打細路。咁佢話唔係啊。打㗎，細路仔要打下佢，唔打唔聽話。咁我就睇下點打啦。我人生裏邊我打過我個女唔知2、3次嘅。佢好細個嗰時佢唔食藥㗎嘛。咁你諗下佢食奶咧，你哋冇一個人，你哋點餵奶㗎？係咪佢咁食啊？你知我女餵奶點餵㗎？逐根拉佢。當佢好辛苦擺到4安入去個肚嗰陣時，然後佢食嗰啲藥水嘔翻晒出嚟嗰陣時，啲父母係咪好衰？好血啊嗰種感覺，咁佢一嘢咪打落去咯，就打落個大髀度啦，咁就呱呱咁嘈啦，食藥已經喊啦，係咪？但我覺得咧，我犯一個好大嘅錯，但係呢個錯咧令到我刻骨銘心。有一年去加拿大就探我個朋友，你都知加拿大啲屋咧就木板做，咁其實當日咧其實都係我唔啱嘅，咁但係我當時唔覺得我自己唔啱嘅，咁咧就係我個女咧就同我朋友嘅2個仔玩，咁玩下咧就我朋友咧就可能睇到個鐘，佢11點幾啊，瞓啦咁啊，咁我就知道瞓啦咁點解嗰2個細路仔仲唔肯瞓咧？因為同緊我女玩嘛，咁話喂走啦啦咁我女梗係唔想走啦，係咪？喂快啲行啦咁啊，咁佢哋玩到興高采烈，而我要佢哋走，咁我就上到去，咁個女梗係有啲猛震啊，3歲幾，梗係發下脾氣啊咁啊，咁啊。即係嗰啲咁咧，叫佢沖涼又唔沖，4點幾咯。咁你覺得係咪好緊要啊？好似犯晒我即係自己犯嘅錯啦。嗱，第一就時間唔夠啊嘛，3點幾㗎嘛，嘈住人哋喎。佢仲硬聲喎，嗰啲木板聽到㗎嘛，係咪？再聽到啲面子問題，好似自己教個女叫都叫唔聽係咪？溝通又不足啦，因為我唔知道原來佢係因為唔想玩得咁快，俾人 stop 咗。佢玩到興高采烈，突然之間俾個老豆拉咗佢上去，咁我就好猛嗰時冚咗佢一巴。咁佢喊啦，係咪？咁我冚完佢之後咧，我仲好嬲噶嘛。until 到個女咧瞓喺我側邊，即係我哋好大張床咁佢瞓喺度，咁我瞓喺另外一度。佢瞓喺張度，12點半嗰陣時，哇！嗰陣時咧，我痛到咧個心咧，嗰陣時3歲半，到今日我從來冇再打過我個女。點解？其實我覺得就係你喺動作喺你發嬲之前，你真係要諗諗，喂。你用乜嘢去承擔個後果？你 risk 緊乜嘢咧？係咪？你用緊一個係一個親子和諧嘅關係去 risk 緊佢，係咪？即係破壞緊佢。呢個5步曲咧，我覺得非常之有效，但係睇落好易，其實好難。可能咧第一關已經過唔到㗎啦，第一關都過唔到，離開現場咁咪即係代表我輸咯，係嘛？係咪先？你入房。係嘛？我行開一陣先嚇，等我冷靜一陣先。第一樣都好難做。第二樣咧就揾時機，原來咧最佳嘅時機唔係即刻嘅喎，即係每次講一件事冇啲新手教訓你幾時冇做過咩嘢都要一次過解決啦。咁如果唔係咧，佢會覺得哇你真係好野蠻啊！你唔知講緊邊樣嘢啊，無端端又拆開你樣嘢。仲有就係佢嘅期望同埋需要啦。
每一樣嘢咧，其實發生嘅時候咧，都可以從一個期望或者係需要角度諗。頭先我哋話 A、B、C 理論嘅，記唔記得 B 係乜嘢？B 就係我哋嘅諗法，去決定我哋嘅情緒，要你翻轉嘅。我哋點樣諗嗰樣嘢咧，係影響我哋嘅反應嘅。如果我哋諗仔女嘅一啲嘅行為，而當成為其實係佢啲需要嘅表達咧，咁個諗法就好唔同啦。可以講下你同大仔嗰個相處咧，曾經有一啲時間係都幾多衝突嘅嚇，就因咩事衝突啊？好似有時喺學校發生事咧，翻嚟問佢咧，佢唔講咯，但知道之後咧就係鬧佢咯，就鬧得多咧，你知啦，小朋友會一個抗拒咧，係同你搏咯，搏到係可以咧，佢夠膽講粗口喎。咁我哋就避得就避，就免得又有時就話你自己諗下啦，鬧完佢係咁鬧到佢唔出聲，咪就叫佢自己諗咯。其實咧，林生嗰段時間，你發覺越鬧咧，阿仔就反而即係越抗拒係嘛？即係甚至講埋粗口係嘛？係啊，佢抗拒到咧，即係好似佢做嘅嘢啱咯。你講嘅嘢係全部係錯嘅。但係跟住你點樣去改變咧？你諗翻好似唔係幾妥咯喎，係嘛？咁咪我咪知道咁嘅情形又唔想出聲咯，咁叫我太太同佢私底下同佢傾兩句咯。咁啊睇佢自己諗法咯。咁直接到幾個月咁佢覺得我都鬧得佢少啦，唔出聲啦。咁佢覺得可能有啲嘢佢諗通咗，覺得係佢自己唔啱咯。即係話其實有啲嘅事情，如果即使係面對一啲唔同意見嘅時候，你發覺鬧少咗，而俾多啲空間佢去諗下，係咪拋一啲嘅意見之後就俾佢諗下之後，你發覺阿仔有啲咩改變出現咗咧？以前佢咧做錯嘢咧，佢唔會講對唔住嘅，佢係講句我係咁噶啦，我覺得我係啱，唔會錯咁嘅咯。但係佢而家咧，你講解俾佢聽之後，話佢有冇問題啦，咁佢自己咧翻嚟會講句爸爸對唔住啊。即係話其實俾個空間佢咧，佢反而咧會識得去諗翻轉頭爸爸講嘅嘢係咪啱嘅咧？咁就嗰個行為嗰方面反而有一個好大嘅進步係嘛？係啊，改善咗好多。係啊，今日再一次好感謝大家，你哋嘅光臨。